家流行嘅燈帶啊，仲係流水㗎。一開個尾冚，成條邊一次過着住，唔係一次過喺度流水着個圈翻嚟，跟住先至長着，好靚仔㗎。而家就準備安裝啦，非常之簡單啊！講到佢咁麻煩都好啊，又話點樣走，其實佢只不過係得一條紅黑線嘅啫，就搭翻落去入邊個頂燈嗰度，咁就完成㗎啦，好簡單嘅。個頂燈呢個係跟開門着㗎嘛，咁到時咧開尾門，咁咪着咯，咪搞掂。咁啊而家嚟啦！我哋就喺呢一度攞電啦，我哋仲會 cut 唔係原裝嗰條龍嗰個位置 ，cut 改裝咗嗰盞燈嘅位置，唔好傷部車啲線。暫批，叫，跟住十字螺絲批。我哋一陣間咧，嗱呢盞咧就係改裝咗嘅燈，我哋一陣間就將條線夾落佢度，咁同佢一齊綁埋，咁就唔會傷到原裝啲龍啦。咁樣穿條線出嚟就係咁簡單。我哋揾翻條線先，條線去咗邊度先啊？條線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可以 cut 短啲，唔使咁長嘅。係。嗱，而家掹咗出嚟之後咧，就紅線駁紅線，黑線駁黑線。好，如果係着到燈嘅，我哋穿埋條線入去先。喺呢度就係咁暴力穿嘅咋，其實真係暴力到爆炸。嗱，千祈唔好咁樣直入，咁樣直入咧壓住咗咧，你一陣間收唔到科嘅。你一定要喺側邊嗰度入去嘅。呢度係漏罅嘅，咁我哋就呢邊入，呢邊出嚟。記住條線打橫擺過去嘅啫，其實。之後將呢條同佢駁埋一齊。推翻佢入去，上翻啲螺絲，上實佢。呢啲咁平面嘅嘢咧，可以一粒上實晒都冇所謂嘅，先上第二粒，因為兩邊都係梗位嚟㗎啦。跟住就攝線啦，一路攝翻過嚟啦，出到嚟㗎啦。頭先試埋着㗎啦，我而家又着一次俾大家睇啦。要等㗎，要等一陣嘅。佢特登俾你開完個門，等一陣佢先着。仲有一下再光啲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沿住嗰邊攝好晒佢，跟住一陣間翻轉頭嗰度咧就有得俾你剪嘅，剪完吸翻頂帽落去。咁就完成㗎啦，攝得沿住條邊托起個膠邊，跟住就可以攝呢個燈帶落去㗎啦，不斷咁攝。因為佢係軟燈帶嚟㗎，所以去到掟彎啲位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攝得有幾唔靚有幾靚啊，自己收貨啦，好簡單嘅咋。得閒啊整靚啲，唔得閒啊整着咗先。咁啊，得閒再出嚟執翻。呢度就有個碰口位啦。但係剪幾多寸就係佢嗰個接口位咧，唔知，依家要試。剪完之後，將呢個最尾嗰頂帽咧戴翻落去，呢頂帽戴翻落去。熄燈先好剪啊！熄咗燈啦，咁而家剪得啦，剪預長少少睇下咩料先啦。嗱，如果咁樣都齊，又剪啲，又試下。OK， 吸翻個蓋，收翻佢落去。呢個位擠少少玻璃膠，跟住先吸落去，咁就掂噶啦。
我而家去攞玻璃膠，玻璃膠黐少少好啦。我頭先揾咗支黑色，好在我跟眼啫，黐咗黑色落去就核突。啊！小心啊！多咗嗰啲，揾紙巾抹一抹佢。唔使等佢乾㗎，個少少嘢唔使理佢嘅，跟住攝埋佢入去就得㗎啦。開門。哦，已經着到最乾啦，而家就係。跟住佢，你見到佢係開嘅時候開咗門，跟住盡量 delay，跟住先至着嘅盞燈。完成。